點剪啊？我都唔識啊，未同小寶寶剪啊嗰時，新手媽咪點樣剪啊？唔剪啦，磨啦，我哋咁細咁少嗰啲指甲，咁磨啦，係咪？係咪？咁樣啊，係咁磨咯，係啊，擠佢出嚟，好難剪啊，好難搞啊！然之後佢喐嚟喐去，捏住佢，捏翻個頭同埋隻手，哇尖到，我見到啦，我知點剪，習慣咬添啊！包住個頭先㗎。不過好細力嘅啫，佢啲有幾大？唔喐，好快！你唔好話剪錯界㗎。剪咗一隻，唔痛嘅，唔痛嘅。你喐佢啦。咁㗎，磨埋你啲牙齒㗎啦，你曳就磨，習慣啦，你細個唔喐啦，你細個習慣下剪指甲啦，冇辦法，叫都要㗎啦。一搭上嚟就鬼死咁嗱，一到時一剪，連個嘴連個條脷都剪埋，係咪？係嘛？過嚟啊！連個嘴連個脷都同你剪埋佢。佢咬咧就而家就唔係好痛嘅，就算咬你都磨咗就得啦。美甲啊嘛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呢隻 OK 啦。另外一隻手包住佢，咬咯，係咯，咬住我咯。呢隻手指。得啦。你做住啦。得。唔好嘈啦！你動作快啲。唔得啊，因為我驚我腰捉緊佢嗰度先。係隻手咬啦。好啦，唔剪啦，就剪咁啦。唉，太難搞咯！啲小朋友真係太難搞啦。上我。得啦，唔剪啦。同佢玩下先。